誰擔當的主角，尋覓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天網蓋塵灰淹沒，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。遺憾亦太多，分開時一聲不枉過，誰遠方懷念着最初，發覺十分秒暗藏背後多。如若在觸碰之後，一切掠過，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，原物仿似這樣蒸發味覺。清理罪過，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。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，逃避不出鑑定結果，沒錯。因為把空刀插得好入，所以有可能係刺穿腹部大動脈，失血過多致死。到目前為止，根據證人嘅口供，就知道 Cat Lee 同 Annie 係發生過爭執，所以我覺得佢嫌疑最大。呢一隻係表面證供，未係有力嘅殺人證據。點解你咁肯定佢唔係兇手？就係因為佢係你師妹？我冇殺人，你信唔信？你真係寧願繼續俾人懷疑，都唔將個事實講出嚟。呢個私隱對你嚟講真係咁重要。係。點解你喺度㗎？諗住俾我驚喜你咯。我掛住你啊！我都係。偷拍你嘅人有冇攞呢條片嚟勒索你啊？定係勒索咗你，你唔想俾錢，所以你諗辦法去解決。條片係我哋 lead 㗎，唔關我細佬事。有咩就問我。到目前為止，你哋淨係可以證明我哋呢住 Annie 手機裏邊嗰段短片。但係如果想證明我犯嘅係殺人罪，咁睇怕 Madam 你要再努力啲。套戲咧未拍就已經死咁2件，真係唔老禮嘅。係咯，咁邪嘅，啲人仲爭住做女主角喎，夠用啦。咁你睇邊個命硬，邊個命長，咪邊個做主角咯。Formula， 咩啦嘛？睇完未啊？睇完㗎啦，我哋都開工㗎啦。喂，拜拜。喂 ，Ivan， 嗰日喺案發間屋嘅泳池邊，我見到二方將件黑色乾濕褸放咗入證物袋。我想睇一睇件衫，可能有料到。有啲泥喺度，呢件衫似乎曾經跌過落地。呢塊咩皮咧？似係蛇皮。蛇皮？有一隻。係人血喎。會唔會係死者 Annie 嘅血？只要同死者嘅 DNA 做個比對，好快就會有結果。根據呢個時間表 ，Annie 嘅死亡時間係3點到4點，而2點9到4點半呢段時間 ，Cat Lee 就行蹤不明，
而且佢態度相當唔合作，好明顯佢係有嘢隱瞞。到目前為止，佢嫌疑係最大。雖然 Eric 可以證明 Cat 啲係2點45分出咗去，不過冇人知佢幾時翻。佢絕對可以揸車走咗之後，再即刻翻轉頭偷佢去 Annie 房殺咗佢。Annie 用 Cat 呢細佬同人偷情嘅短片嚟要挾佢，好明顯係有勢行兇嘅動機。佢以為自己有不在場證據，只要 delete 埋條片就可以瞞天過海。點知就千算萬算，算漏咗一滴血。就算有幾周密嘅佈局都好，總會有百密一疏。而家我哋就係等法證嘅報告一出，證實滴血係死者嘅，咁我哋就可以拉人。點啊，添 Sir 個 report 係咪出咗啦？出咗啦，喺 Cat 呢件外套上面揾到個血跡，同死者嘅 DNA 係唔 match 嘅。唔 match？ 雖然啲血同死者嘅 DNA 係唔吻合，但係同 Cat 呢嘅 DNA 就好近似。當中12對染色體係完全吻合嘅，咁即係話啲血係應該屬於 Cat 呢嘅哥哥，或者係佢細佬。Cat 呢都有一個細佬。唔好意思啊 ，Madam， 你突然間咁殺上嚟，我冇咩準備。我一陣間約咗人就快要出去㗎啦，所以有咩希望你哋可以長話短説，我會盡量提供協助。我哋喺 Annie 搬遇害當日喺你着嗰件外套上面揾到血跡，化驗結果顯示上面嘅血跡係屬於你細佬李澤群。又請埋去我細佬嗰度，你究竟想點？行得未啊，家姐？去會客室度等我傾埋啲嘢就過嚟。哦。唔好意思啊，李生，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，為你同 Annie 潘嘅死有關，有幾個問題想問你協助調查。家姐啊？我細佬唔識 Annie， 同佢個死更加係無關，根本就冇嘢好問。警察做嘢係講證據，唔係你話冇關就冇關。我哋喺你件外套度揾到佢嘅血跡，所以絕對有理由懷疑李澤群先生喺事發當日去過現場，甚至乎入過 Annie 潘間房，同死者有過接觸。荒謬！我細佬根本就冇可能去過 Annie 間房。點解你咁肯定？唔通你當時喺 Annie 潘間房？我家姐冇殺過人，佢嗰陣時亦都冇可能喺 Annie 間房嗰度㗎。因為佢嚟咗大學宿舍嗰度，阻止我割脈自殺。嗰日大約2點半到。我當時心情好低落，低落到想死。跟住我打電話俾家姐，家姐驚我出事，所以即刻趕嚟宿舍嗰度揾我咯。冇啊！你做咩咁傻啊？車蓮話要離開我啊，好中意佢啊，咁點啊？我陪咗佢一陣，等佢心情平復咗先至走。嗰陣時係大約3點9左右。由宿舍行到去停車場，略摸要5分鐘時間。再由大學揸車翻到拍攝場地，最快都要半個鐘頭車程。我翻到去都已經4點5個字，所以我根本冇可能殺到 Annie。事實就係咁，唔信嘅你哋可以自己去查。我短期內都唔會離開香港，所以你哋有足夠嘅時間。不過，你哋最好分清楚邊個先至係你哋嘅調查對象。我細佬同 Annie 嘅死係完全無關，唔好再騷擾佢。山水喉啊，唔該。呢塊咩皮咧？而家呢個圖表咧，就係 Cat 呢件外套採到嘅泥土樣本成分。嗱，跟住嚟嗰個圖表咧，就係李澤群宿舍外邊個花圃採到嘅泥土樣本成分。兩個 sample 成分都一樣嘅，都有氮、磷、
鎢、鈉、鎂、鐵同碳。但好可惜，香港有好多泥土都有呢幾種成分，所以冇乜指向性。咁即係唔可以單憑呢啲泥就證明到 Cat Lee 係去過大學宿舍。冇錯。但係 Cat Lee 外套上面揾到嘅嗰塊蛇皮就可以證明到。我俾對喎，天 Sir。塊蛇皮係由 Elophophore 嘅 Elophophore rhodiosa， 俗稱三索錦蛇或者三索線蛇嗰度脱落嚟。Cat Lee 應該係喺大學宿舍嘅花圃附近黐翻嚟嘅。點解你咁肯定嘅？兇案現場嘅大宅附近都有草叢㗎，話唔定喺嗰度揩到嘅。唔會，因為我喺大學宿舍搜證嘅時候，見到有校園保安帶住蛇王行過。蛇王啊，早2日咧就喺呢度發現有蛇㗎，之前都有人投訴過㗎，話有蛇出沒都成個禮拜㗎啦。你睇下蛇王。跟住我見到佢哋真係喺花圃裏面捉到條蛇，於是我就同條蛇做咗活體取證，仲攞咗條蛇少少血嚟提取 DNA， 同 Cat Lee 外套上面揾到嘅蛇皮做嘅 DNA 比對，結果證實兩者嘅 DNA 係一樣，係嚟自同一條蛇，證明 Cat Lee 確實曾經去過大學宿舍嘅花圃。Cat Lee 係有可能去過宿舍，不過亦都有可能係早幾日前嘅事。嗱，根據你所講話，條蛇已經出現咗成個禮拜㗎啦，咁好可能喺案發前幾日佢去過都唔奇㗎。但係Yvonne份報告的確可以證明到 Cat Lee 喺案發當日的確係去過宿舍。冇錯，喺 Cat Lee 外套上面嘅水跡經過咗化驗，證實係有幾種化學物質，包括環狀二烯類化合物、2,6雙苯3,6乙烷同埋3,6薩門醇，即係殺蟲劑，同花圃灑水器入面嘅殺蟲劑成分係完全吻合嘅，亦即係話喺 Cat Lee 嘅外套揾到嘅水係嚟自大學宿舍灑水器噴出嚟嘅。Cat Lee 同佢細佬感情咁好，會唔會係佢成日去宿舍揾佢？啲水係前幾日煎翻嚟嘅？唔會，因為根據份 report 咧，大學花圃灑水系統每個月先落1次殺蟲劑，而今個月落殺蟲劑嘅日子咧就係 Annie 遇害嗰日嘅下晝3點半。根據 Cat Lee 嗰份口供，佢喺案發嗰日離開大學嘅時候係下晝3點9，佢行去攞車嘅時候就經過花圃，所以就沾到加有殺蟲劑嘅水，同埋揩咗黐有蛇皮嘅泥土。再計翻佢由大學去拍攝現場，最快都要6、7個字，咁即係話佢最快都要4點4先翻到去。照咁樣推斷落去 ，Cat Lee 根本冇可能喺下晝3點至4點呢段時間殺死 Annie。本來諗住用件衫嚟證明 Cat Lee 就係兇手，而家反而做咗個不在場證據，連唯一嫌疑犯都斷埋線。係邊個殺 Annie 嘅咧？添 Sir， 乜你咁夜先至收工㗎？我等咗你成晚啊！等我做咩啊？咧嗰次咪同你講過話，叫你幫下口，叫阿 Sam 俾個女主角我做嘅。點啊？你同佢講咗未啊？哎呀，唔記得咗添。不過記得我都幫唔到你嘅。唔係啊嘛，你哋兩個咁 friend，唔係咁都幫唔到口嘛？微波妹，仲唔俾我揾到你？勾我老公！喂，你做乜喐手喐腳㗎？你問下呢個女人好過啦。咩啊？係你老公自己黐埋嚟嘅咋？我老公唔係有咁大間珠寶行，你會溝佢？你啲咁嘅哎呀明星仔啊，見真有錢佬咧就黐身黐世。我老公做得你老豆㗎啦，賤格！我警告你啊，你恨錢恨男人係你嘅事，我已經揾私家偵探你起晒你個底㗎啦。你再搞我老公嘅話咧，我會同啲記者數臭你，到時睇你點見人啊！醒定啲啊你！哼！想唔想我度飲杯嘢啊？佢喺樓下俾人打俾人鬧，我帶佢上嚟坐陣。入嚟，隨便坐，我攞嘢俾你飲。唔好意思啊，打攪你哋。坐。其實我都唔想㗎，係啲男人自己黐埋嚟嘅咋。其實我10幾歲已經冇咗阿爸，讀書又唔多，又冇乜其他本事。呢幾年嚟，我都係自己靠自己。飲嘢。唔該。唔使。你哋會幫我㗎嗬？我真係好需要 Madam 妹呢個角色㗎。我乜嘢2打6角色都做過，但係永遠就係俾啲大牌嘅姐撳住冇得出頭。我真係捱得好辛苦㗎。你哋會幫我㗎嗬？如果你真係有演技嘅，你遲早都有機會出頭嘅，唔使心急㗎，慢慢嚟咯。我見你頭先嗰場戲，我覺得你做得好好啊。反而扮闊太嗰個女人咧，佢又做得差。佢話佢老公有大間珠寶行，
但係我見佢戴住嗰對翡翠耳環圍邊嗰啲碎石就少緊粒。仲有佢啲道具認真渣，我見佢戴住嗰隻鑽石戒指，啲雙工嘅認真差。我見佢爪嗰度勾住條線，真係名貴嘅首飾，係好注重雙工，根本唔會咁容易勾爛衫。咁你明知我做戲，叫我上嚟做咩啊？想睇馬騮戲啊？咁你就錯。我叫你上嚟係想話俾你知，我冇欠你任何嘢。你爸爸單案，我係跟足程序去做，以當時嘅科技同埋技術，我做嘅嘢問心無愧，所以我冇對你唔住。你唔好以為全世界都欠咗你咁，周圍去問人哋還債。我唔使你教訓我啊！我淨係想知道點解我唔可以做到 Madam 妹呢個角色啊？好簡單，因為你同 Madam 妹根本上係兩個世界嘅人。Madam 妹做嘢咧係憑良心，靠自己實力，但你咧淨識得走捷徑、耍手段，仲有你連原著小説都冇花時間去睇，你對呢個角色根本上一啲都唔尊重。咁你覺得應唔應該俾你做 ？OK， 你哋唔肯幫我啊嘛？你唔好以為你個 Madam 妹角色好巴閉啊！唔做咪罷咯，我出邊大把嘢做啊！我聽日又要拍 MV， 呢輪仲要傾緊個廣告添，使指你哋，指你哋聽揸兜添啦！我哋自己屋企一樣啦。有咩食啊？你有啲咩餐前小食喺嗰邊攞出嚟好啲㗎？啊！你班友仔啊，要咩廚房攞自己嚇。光頭 Dancing Love， 你跳舞嘅咩？學緊啊！我呢一隻都好掂，好好睇。阿嬸啊，你屋企都幾企理㗎喎。係嘛？咁我知道你哋大駕光臨啊嘛，咪輕輕執下佢啦。但我記得我之前嚟過嘅間屋係亂到要掘個窿先位坐㗎噃。啊，咁啊人係要進步㗎嘛，住得舒服啲，個人都自然開心啲嘅。啊！見你今日 set 晒頭咁，梗係好開心啦！咦？未齊人㗎你咋嘛？係啊，Evan帶咗 Wilson 同 Formula 去買嘢，就上嚟㗎啦。仲買嘢？我廚房買咗好多嘢㗎咯喎。多冇用㗎嘛！你廚房全部 cheap 嘢，阿Evan買親嗰啲都係好嘢嚟㗎嘛，食到我哋耳仔喐啊！喂，又變咗個 A5 和牛加拿大生蠔同埋老虎蝦。仲有頂級芝士腸同埋煙豬肝添啊！食住頭盤先啊喂！聽到未？咪住，邊 Sir？ 做咩？揾到隻女人耳環。係啊。咦？咩耳環好熟口面喎？喺邊度見過咧？Ivan，你睇下。喂，攞翻嚟，攞翻。喂，咁即係話你屋企有女人喎？哦！咩啫？咁我係一個正常單身男人嚟㗎嘛，屋企有女人有幾奇啊？咁係邊個先？我哋識唔識㗎？唔話你知，你口疏。你唔講我知啦，梗係 PBRB 嗰個 Gigi 啦，早兩日唔知做乜走咗過嚟西九。唔係，應該係掃黃嗰個 BB。唔係啊，一定係交通組嗰個 Cindy 啊。而家問話係啊，開緊問話室先得笨。你唔講唔緊要，我哋可以現場搜證嘅。嗱，只要有疑犯嚟過咧，就一定會留低證據嘅。搜證係我哋嘅強項，你走唔得嘅。喂，好，大家地氈式搜索 ，Go！ 喂，搜查令喎，我睇佢間房，俾人搜下先啦。全部都係高級貨嚟㗎喎，阿嬸。睇你阿嬸呢個女朋友應該幾有 taste 㗎噃。哦，咁佢揀得我啊，證明佢有眼光啦，嚇。不過算吧啦，你哋冇可能查到係邊個㗎。查唔查到都唔緊要啦，你應該就嚟做阿爸㗎啦噃嚇。咩阿爸啊？呢樽嘢啊，你女朋友㗎？係啊。呢樽係葉酸嚟嘅，通常一般孕婦都會服食，係愛嚟預防個胎有先天缺陷㗎噃。阿嬸啊，咁你女朋友呢排有冇作嘔作悶咁啊？好似有喎，佢話啲人唔舒服咧，有冇咁巧嘅？唔係。唔知唔緊要，仲有一個方法可以知道嘅。知唔知乜嘢叫做牙刷驗孕啊？牙刷可以驗孕？梗係啦 ，Ivan， 你解釋俾佢聽下。哦，好啊。嗱，孕婦喺懷孕期間咧就會荷爾蒙失調啦，咁牙肉就會紅腫，刷牙就會痛咯。所以咧就觀察下牙刷嘅損耗程度，就會知佢有冇懷孕㗎啦。俾我睇下。好啊。冇你睇。嗱，一睇呢支牙刷咧，就知 Ivan 冇講大話啦。你真係就嚟做爸爸，恭喜你啊！恭喜晒！
拜拜呢件事。好，放低。喂 ，hello， 好重啊，唔該晒。重就咪攞啦，你買錯，小心啲先得㗎。Wilson， 你係咪男人嚟㗎？見到女人拎重嘢都唔幫下手嘅你啊？佢已經拎咗幾袋㗎咯咁你都係啊嘛，呢啲粗重嘢留翻啲後生做啊嘛，你明知自己而家粗身大細㗎嘛。喂，你講咩啊？講咩喎？多得姑話你食嗰樣係葉酸嚟㗎，係孕婦食㗎。仲有阿 Tim Sir 同 Ivan 話用牙刷驗孕證實咗你有咗 BB 啊！原來終於證實到嗰個孕婦係你啊，葉芳，真係真講晒。哦，你哋嗱，我食葉酸咧就因為我腸胃唔舒服，仲有啊，呢個世界邊有牙刷驗孕嘅咧？唔識㗎。話頭，原來你同阿二波靜雞雞。飯仔。嗱，呢啲咧咪叫唔聲唔聲。嚇，你益鏡咯。嗱 ，Wilson， 你唔好話人哋啊嚇，我覺得你同 Formula 咧都一樣係唔聲唔聲，想嚇我哋一驚嘅啫。Formula， 你哋拍拖啊？嚇？嗱，一個環境證供咧就好過10個證人嘅口供。人會講大話，但係證物唔會嘅。你都好認啦嚇，如果唔係我踢爆㗎啦。唔認啦嘛？嗱，我講俾大家聽。頭先入嚟嗰陣時咧，樽水咧就 Formula 揸住飲嘅，而家就 Wilson 揸住嚟飲。嗰樽水裏邊咧就肯定有齊佢兩個 DNA 啦，兩個人飲一樽水咯喎，咁大家知咩事啦？唔得，要罰啦！大解放！你兩個咧一於就罰佢要當眾示範嘴嘴啦。嘴有事你啊，而家啱埋嘴。你咁大聲嘅，你同二波都要罰㗎喎。係咯，罰阿嬸啦。阿 Tim Sir 同阿 Madam Leung 咧，佢哋拍拖資歷深啲嘅，咁應該你嘴先嘅。你作死啊！燒埋我哋嗰啖。咁咪咯，夠膽搞我哋係嘛？我駁嘴係叻嘅啫，嘴咯喎，留翻你哋啲新鮮滾熱辣啦。係啦，打個你嘴先，你最先。係啦。做乜嘢啊？葉幫等緊你啊！嗱，在公在私咧 ，Madam 媽係我阿頭。咁如果佢肯同阿 Ivan 嘴嘅，咁我哋咪嘴咯。哇，偷了無賴啊！成日都拖埋其他人落水。喂 BB 啊，我睇你頭喎。你都幾大膽㗎喎！好啊，係咪我哋嘴你就嘴先？我即刻嘴啊！好啊。我洗完菜先嘴。喂，導演話咧，轉頭拍翻副歌嗰一段，淨係 Tony 啫，Tony 換衫嚇。大海哥，佢反應蛋使唔使塞得咁勁啊？好鬼痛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今次沖涼都有排沖啊！波仔啊，係點啊 ，Cherry？我係咪換件衫就走得㗎啦？哦，就得㗎啦你，唔該晒喎。Cherry 啊，出邊啲 fans 送俾你㗎，順便攞埋入嚟。唔該你啊 Rosa， 啲 fans 對我真係好嘅啫。咁鬼 cheap， 邊有人送花送一支㗎？梗係送一紮㗎啦，嗬？喂 ，Cherry 啊 ，Rosa 啊，想提你咧，聽朝10點鐘同 Mabel 要去尖沙咀做剪彩嘉賓，唔好遲到喎。得㗎啦，曹生會車我去㗎啦。你坐曹生架車啊？曹生知唔知㗎？得㗎啦，我今晚會見到佢，我會同佢講㗎啦。係咁啦，拜拜。唔好意思啊 Sam， 曹生佢唔喺度，有咩可以幫到你㗎？我有啲嘢想同阿曹生商量一下。我知道之前簽嗰份合約寫得好清楚，我將個小説版權賣咗俾你哋。不過最近發生咁多事，
我覺得套戲係咪應該停拍咧？你都有你個道理嘅。咁好啊，我幫你轉達你嘅意思俾曹生知。麻煩晒。唔麻煩，曹生係一個明白事理嘅人，佢好清楚咩係應該做，咩係唔應該做。咁你咧？你係咪都應該好清楚知道乜嘢係應該做，乜嘢係唔應該做？其實你自己都讀法律，你好清楚知道你繼續咁樣幫你細佬隱瞞嘅話，後果會係點樣？值得咩？絕對值得。其實我自細就同我細佬相依為命，由細到大，佢讀書都好叻，但係份人就好驚青，最怕就係血同埋怕痛。我記得每一次我哋叫佢打針，佢都會即刻匿埋。大個咗佢都係咁，直至到我出咗事，佢就即刻企出嚟。嗰次我患咗急性腎衰竭，要即刻換腎。我細佬諗都唔諗，就即刻話要捐個腎俾我。呢個咁嘅細佬喺邊度揾？所以我今日有嘅一切，全部都係我細佬俾我。冇佢就唔會有我。你話我老土，我都係咁話噶啦。我同我細佬係兩個人一條命。咁你話啦，我幫我細佬係值唔值得 ？Excuse me。喂？咩話？你冷靜啲，慢慢講。我即刻過嚟。係咪你細佬出咗事？我有啲事要出去，遲啲再傾。都得，老公。呢件衫應該係女死者 Cherry 嘅，你攞翻去驗下。你點解會嚟呢度嘅？曹生頭先打電話俾我，叫我嚟揾 Cherry。我嚟到嗰陣，見到 Cherry 佢出咗事，所以就即刻報警。點啊？喂，Sir。死者皮膚呈現鮮紅色，嘴角有嘔吐物，瞳孔亦都放大。就咁睇嚟，應該中毒死，不過死咗唔係好耐。Evan，呢度交俾你，我落樓下睇下。咁呢間屋嘅屋主曹世川而家喺邊啊？曹生係唔會同我交代佢嘅行蹤。不過如果你想知道呢間屋嘅資料，我都可以話到俾你知。呢一間屋係曹生名下嘅物業之一，不過1個禮拜前已經賣咗出去，所以保安停咗，而且亦都冇留工人喺度1個禮拜。咁出邊架車係咪 Cherry 㗎？應該係啊。咁麻煩你跟我出去確認下。江仔，咩事？有啲白色粉末，攞翻去化驗。收到。喺 Cherry 嘅血液入面，發現高濃度嘅氰化鉀，即係山埃。死者嘅消化道有水腫，胃同十二指腸嘅黏膜呈現紫紅色，而且有輕微嘅腐爛跡象。但係身體冇表面傷痕，亦都冇任何掙扎過嘅痕跡，所以 Cherry 好有可能係中山埃毒致死嘅。喺房揾到紅酒杯上邊咧係有死者口沫同指紋嘅，支紅酒樽上邊咧都有死者嘅指紋嘅。咁相信 Cherry 係死之前飲過紅酒。咁啲山埃係咪喺紅酒入邊？唔係，我哋化驗嘅酒樽入邊嘅紅酒係並冇山埃成分，反而酒杯上面嘅唇膏印咧就揾到微量山埃。所以我哋驗過咧 Cherry 袋裏邊嘅唇膏，證實咧係佢死之前用過，但係咧唇膏裏邊係冇山埃。既然現場揾唔到山埃，咁即係話啲山埃係 Cherry 自己帶嚟嘅咯。
另外喺大廳嗰張酸枝機仔上面揾到個粉末，證實係可卡因。但係死者嘅血液裏邊咧係冇可卡因嘅。咁即係話現場有另一個人食過可卡因，而且呢個人為咗掩飾佢吸毒，好明顯係清潔嗰張酸枝機。發現屍體同報警嘅人都係 Cat Lee，咁好有可能清理現場嘅人亦都係佢。你懷疑 Cat Lee 吸食過可卡因，但佢樣好清醒，完全唔似食過可卡因嘅。我都相信吸食可卡因嘅人唔係 Cat Lee，不過 Cat Lee 喺度維護緊呢一個人，而令到 Cat Lee 可以咁樣做嘅只有兩個人，一個係佢細佬，一個佢老細。而案發現場係屬於佢老細嘅，所以我相信曹世川當時喺現場。Madam， 啱啱電視新聞報道，我曹世川入咗醫院。小心啊，曹生，你好好休息下，其他嘢我會處理㗎啦。唔該晒。咩事啊，Madam啊？曹世川先生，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馬國英，有啲嘢想同你傾下。對唔住，曹生而家嘅身體狀況唔適合。我哋已經徵詢咗曹生嘅主診醫生，佢認為曹生已經清醒。好，不過我希望你可以適可而止。如果因為你哋嘅問話而影響咗曹生嘅身體健康，我哋會保留追究嘅權利。曹世川先生，請問你今日係咪去過大埔汀九路嘅別墅？曹生，你係有權唔回答佢哋嘅問題。喺今日較早嘅時候，我哋喺曹生你嘅別墅度發現你公司旗下藝人 Cherry 嘅屍體。李小姐係一個盡責嘅私人助理，相信佢成件事都要講俾你聽。係啊，今日點？咁你知唔知 Cherry 係點死？ Cherry 係中咗氰化鉀，亦即係俗稱山埃毒而死。而曹生你之所以覺得唔舒服入院，係因為你亦都中咗輕微嘅山埃毒。所以我哋懷疑你今日係有見過 Cherry， 而且同佢有接觸，甚至乎佢中山埃毒都可能同你有關。曹生你係個生意人，肯定遇過唔少法律嘅問題，而且你交遊廣闊，身邊肯定有好多識得玩法律嘅人，教你喺呢個情況之下係完全保持緘默。不過咁，無論曹生你合唔合作都好，我都會將我手頭上面嘅證據呈上法庭。到時候喺陪審員面前，你就係一個有服食可卡因習慣嘅大老闆，而死者 Cherry 係你公司旗下嘅藝人，佢中咗山埃毒，死喺你別墅嘅房入邊，而你同一日亦都中咗微量嘅山埃毒而入院。你估你嫌疑有幾大？或者就法律嚟講，你有你嘅解釋，不過喺公眾眼中，你估你有冇罪？ OK， 你唔使講。曹生，你放心，有啲嘢洗都洗唔甩。但係如果我冇做過，我點都唔會諗上身。Madam， 我承認我食過 cocaine， 但係我冇殺人，我冇殺過 Cherry。咁喺今日嘅下晝1點到2點半呢段時間，你係咪同 Cherry 喺埋一齊？係佢主動話要上我別墅做。到睇啦，聽日咧我咪去剪彩嘅，我坐你車去，好唔好？唔得啦，你叫 Rosa 幫你安排咪得咯。咁我上房沖下先。好啊。我索完曲圈，跟住再入房。我上到房就見佢死咗張床。係曹生。Cherry 佢死咗。咩話？Cherry死咗個別墅啊！曹生，你而家冷靜啲，你慢慢講。Cherry 佢死咗個別墅，你聽唔聽到啊？我一接到曹生個 call 就即刻趕去別墅度。當時 Cherry 已經出咗事，我見曹生佢唔舒服，所以就叫咗佢翻屋企休息先。曹世川佢唔係唔舒服，佢係 high 咗，你只係想掩飾佢吸毒嘅事實啫。你有咁嘅諗法都唔出奇，但係並唔代表係事實。我哋發現現場將酸枝茶几有俾人清理過嘅痕跡，相信係有人想抹走啲 cocaine。如果 Madam 你真係覺得我清理過現場，或者做咗啲犯法嘅嘢，你冇理由唔拉我㗎。除非你只係斷估，而係冇任何證據。點解你發現 Cherry 死咗唔即刻報警？曹生佢有頭有面，
淨係入一入院，你哋都見到出邊有幾多記者㗎啦。況且曹生佢當時唔舒服，我等佢走咗我先報警。法例冇規定過延遲報警係犯法㗎嘛。延遲報警唔係犯法，不過曹世川吸毒就係犯法。稍後我哋會正式起訴你，而且懷疑你係最後接觸 Cherry 嘅人，佢個死同你可能有關。我哋會拘留你作進一步嘅調查。曹生佢身體未康復，你哋唔可以。你放心，我哋會安排你老細去羈留病房。打俾 Calvin Long，叫佢盡快保釋曹生出嚟。仲有，叫佢聯絡佢師傅 Stephen 歐陽，佢最擅長就係打黃賭毒嘅 case 嘅。冇錯，最緊要快。法律應該係公平同埋公正，但你明知佢有罪，仲想幫佢洗脫罪名。佢係我老闆，我自然就要幫佢做嘢㗎啦。你真係變晒！你以前好有正義感，對社會一腔熱誠，但係點解今日會變到連是非黑白都分唔清？呢個世界同你小説中裡面嘅世界好唔同。呢個世界除咗黑同埋白之外，仲有灰。而且灰仲係佔最大嘅部分。我做得曹世川個助理，就係要幫佢由黑變成灰。或者你唔做律師，對成個社會都有好處，因為你一啲都唔尊重法律。你將你自己學到嘅法律知識，做啲違背公義嘅事。仲有喺我嘅世界同埋我小説裏面，只有黑同埋白，冇灰色。好自為之。有咩發現啊？暫時冇咩特別。支花好似有啲唔妥。通常啲花謝咗，就算啲花瓣同啲葉都甩埋都好啦，支框都應該仲綠色。因為啲養分要經過支花莖先到花瓣。嗱，就算對花謝咗，花莖入面就會有啲養分。呢支花真係好特別，冇理由支花莖會死得快過對花。嗱，你睇，仲有啲乳黑色咁嘅喎。身體冇表面傷痕，亦都冇任何掙扎過嘅痕跡，所以 Cherry 好有可能係中山鴉毒致死。似唔似中咗毒啊？似。公仔，攞個劍俾我。好。喺 Cherry 嘅車度揾到嗰支礦泉水，經過我哋化驗之後，證實係有山埃成分嘅。唔通兇手係趁 Cherry 飲下水行開咗，之後喺樽水度落毒？我估計個兇手落毒嘅時候，嗰樽礦泉水仲未開封。未開封點樣落毒？毛細管作用。毛細管作用 （capillary action） 就係指液體喺細管狀嘅物體嘅內側，因為內聚力同附着力嘅差異，克服咗地心吸力而向上升。咁同支水有咩關係？兇徒將山埃毒液滴喺一支未開封嘅水將佢改變。我頭先所講嘅毛細管作用咧，就係將山埃嘅毒液滲上樽口，乾咗咧就會成為晶粒嘅。當 Cherry 擰開樽水嘅時候，嗰啲山埃毒液嘅晶粒咧就會跌落啲水度啦。咁即係話 Cherry 一飲完啲水就中山埃毒，但係支水喺個車度，咁 Cherry 飲完啲水就去咗曹世川嘅別墅，仲上埋房先毒發。咁係咪即係兇徒唔係落咗好多山埃嘅成分咧？嗱，或者可以咁講啦，以一個50公斤重嘅女人，只要吸收25至50毫克嘅山埃咧，已經可以致命㗎。Cherry 嗰支水咧足足有70毫克嘅山埃，只不過佢唔係飲咗好多啫。所以佢冇即時毒發，仲可以隔咗一段時間上到房之後先至毒發身亡。而且 Cherry 落車嗰陣時咧，佢仲插咗支花喺支水度，所以連支花咧都中埋毒嘅。點啊，嬸？
我即刻講嚟 ，Cat 呢個細佬李澤群自殺死咗。Doctor Lee 就冇再同大學續約㗎啦，所以就要交翻宿舍出嚟。本來約好咗今朝要交翻嚟鎖匙俾個大學管理處嘅，但係今朝都唔見得嚟。於是我打電話俾佢啦，但係打極都唔通喎。咁我哋咪用後備鎖匙嚟開門咯。但係要出好大力先可以開到門。原來門邊全部黐晒膠紙，跟住我就見到 Doctor Lee 瞓咗喺廳嘅梳化度，隔離仲擺咗個燒烤爐添。咩環境？死者中咗一氧化碳毒，死亡時間係尋晚3點到4點，但係初步睇嚟冇任何掙扎過嘅痕跡。喺房度咧發現一個安眠藥嘅樽，同埋一封懷疑係死者李澤群嘅遺書。家姐，多謝你一直咁錫、咁保護我呢一個冇用嘅細佬。有你呢個家姐係我人生最大嘅福分，但我真係放唔開。Jenny 決定離開我，所以我都決定走啦。家姐，你要保重，原諒我。點解你要咁傻？點解你要走？你嚟做咩啊？又嚟問我嘢啊？今次又想問我咩啊？問我傷唔傷心？有幾傷心？點解你係都唔肯放過我啊？我真係唔明，我究竟有邊度得罪咗你？你係都要針對我，係都要咬住我唔放，係咪因為阿 Sam？因為你見到我同阿 Sam 一齊，你唔開心？因為你中意阿 Sam， 所以你呷我醋係咪啊？隱約是你心跳麼？相愛後要怎結果？你別匆匆留下我，眼淚抹掉我感覺，想去問你的太多，心裏問你聽到麼？你別真的忘掉我，昨日若細雨幾